早晨啊，12月3號嘅星期三嘅早上咧，同大家做老安香港 Morning Glory 嘅。咁我見到好多老友記600幾700人就入咗嚟啦。咁又有阿 Simon 啦，有Hi Ho Ho 啦，咁啊有阿 Mike Liu 啦，Husky 啊，陳米高啊，方心淼啊 ，Rabbit 仔啊 ，Alex 係咪入咗嚟啦？阿 K Paul 就喺度啦。咁啊，阿偉哥就入咗嚟啦。咁啊 Iron Man 就入咗嚟啦，咁啊跟住 Iron Man 講咩話？阿陳文敏教授就唔撚再寫文，都冇撚辦法噶啦。今時今日係嘛，我哋任何人做任何嘢都有機會犯國安法，係嘛？你陪好似阿方展博喺琴晚英倫撈 T 話事計，你係一個嘅大好青年，你扶阿婆過馬路，只要你唔撚係特區警察，係特區警察至可以扶阿婆過馬路嘅啫。你扶阿婆過馬路咧，你就借阿婆過橋就反中亂港。係嘛，即係可以任鳩你屈嘅，咁所以無論如何都好啦，即係而家佢話你做任何嘅嘢，話知你陽光空氣係嘛，呼吸，屌你屙屎賴尿係嘛，飲飽食醉，全撚部都有機會犯國安法。總之任何嘅一樣嘢咧，大家看似順理成章，但喺特區政府嘅眼中裏邊咧，你哋樣樣都有機會咧，一係你就自屙屎亂講，一係你就食蝦餃燒賣亂講。係嘛？屌你老味閪！一係你就扶啊大肚婆上樓梯又亂講，任鳩佢噏嘅咁啊！所以咧，即係陳文敏教授即係唔撚寫文咁啊！即係當然，即係講真，屌你老味，尋常不過嘅一篇文章，都可能分分鐘有機會俾你班嗰個撚樣視為眼中釘，係嘛？欲加之罪，何患無辭？屌你冇全面禁聲，只可以大家歌功頌德，中國共產黨嘅豐功偉業。特區政府屌你老母李家超嘅英明領導係嘛？咁啊，總之喺香港裏面生活得好撚安詳太平係嘛？大家屌你老味冚家產歌舞升平，只可以讚好，唔撚可以批評，唔撚準問責啊，唔撚準呼救啊，點都好。咁Supermat Team Mat Mimic 好撚難讀啊！咁啊唔好意思，我哋仲未收呢一個嘅打賞住嘅。咁啊，不過咧，我就會將你俾我哋啲善款咧，綜合晒咧，我哋都會捐出嚟噶啦。咁啊，暫時咧，我哋係會捐5000蚊出去嘅。咁啊，我哋係會捐5000蚊出去嘅。咁啊，我哋係會捐5000蚊出去嘅。咁啊。呢個善款咧，只會絕對係向上調咁啊！但係當然我哋都好撚大鑊啦，即係都係唔係話即係咁撚係嘛？即係豐盛啊咁啊！我自己私人亦都會捐錢，我自己捐幾多就唔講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個關鍵就係講真，屌你老味閪，即係我哋都低成本去經營嘅。係嘛？咁啊，大家都知個個月都蝕錢，連續2季蝕咗10幾萬，今年我蝕咗30幾萬，我都撥5000蚊出嚟去捐錢，係嘛？屌你後尾，我都可以仲要俾人哋屌嘅，係嘛？咁啊，即係我而家只可以講啦，即係未今日開始嘅節目之前呢，有2樣嘢想同大家講講啦。咁啊，好多嘅網友咧，我都知道你哋心情咧就好撚鬱結嘅，咁啊好撚心情鬱結咧，咁啊即係中意就揾人出嚟咧就係發泄啊出氣。咁但係咧，你千祈唔好諗揾 MHK 任何嘅同事，甚至冇屌你老味你嘅節目主持人同個歐陽老我係嘛喺度咧，就係屌你老味就喺度就指桑罵槐，嘈喧巴撚閉，仲甚至冇屌鳩我。咁啊有啲網友咧就有啲留言咧就即係直情睇得到佢精神錯鳩亂嘅。咁啊而且咧就喺我哋嘅節目裏邊嘅 YouTube channel 裏邊嘅留言咧就係我都唔撚知。阿超哥話：超哥你睇唔睇明我講乜撚嘢啊？嗰個撚樣屌你咩 send 埋message 去我哋嘅公司嘅 WhatsApp 添，因為喺度屌你咩狂屌，但係佢撚樣有乳癌㗎，都唔撚知佢噏乜柒係咪？啲有乳病，屌睇撚完幾次都唔撚知佢講乜鳩，係咁狂屌。咁啊，我諗即係你哋唔開心又好啦嚇，即係我大概 get 到嘅意思話，我好講啊！屌你咩喺節目裏邊，我哋啲災民啊，有啲嘅死難者就已經化為灰燼，認唔撚到屍，咁啊辣撚着咗佢，咁啊佢喺度狂屌，係咪又就我俾火燒死啊？應該又話屌你俾你屋企人俾火燒死，你認唔撚認啊？如此類推，咁即係都好撚戇撚鳩啊！咁我覺得即時第一時間就屌你俾踢撚咗佢走，封撚鎖佢。咁啊超哥話呢個撚樣又俾個錢啊，我俾個錢咁咪點啊？係咪俾個錢屌你俾你亂鳩咁嚟屌你老味閪？冚家產，屌你老味，我就要引你台戲啊！即係屌你老味係你嚟到，屌你咩幫襯阿山哥哥，幫襯開嗰啲工作者，係嘛？俾280蚊，屌你老味又要人哋煮蝦子麵你食，有6個雲吞，屌你俾你沖埋涼，又屌你按埋摩，冚家產幫你洗甩埋底褲，仲要口爆同埋中出啊！你都黐撚咗㗎，你真係屌你老味俾一張錢大晒啊！係嘛？你都傻撚咗。咁但係我就好明白嘅，有好撚多人咧，就即係喺呢次個大災難裏邊咧，就即係搞到心情鬱結，無處發泄。但係你要發泄，你就千祈我
奉勸大家唔好撚揾我，或者揾阿超哥，或者喺我哋其他嘅節目主持人嚟發泄，我一定會屌你老母，講撚完係嘛？我話鳩知個時勢幾唔撚好，你無撚嚟取鬧嘅，我就一定係屌鳩你。你屌你老母係你要屌你老母冚家鏟發泄嘅，唔該你揾特區政府發泄，你揾李家超發泄，你揾民建聯發泄，冤有頭債有主，你揾嗰扎嘅冚家鏟發泄，屌你老母你唔好揾我哋嚟發泄，係嘛？政府你班冚家鏟又唔撚夠膽屌，一陣間就屌嗰個，屌你咪唔撚 cancel 演唱會啊！一陣間又屌嗰個，屌你咪捐錢捐得咁撚少啊！屌你老母，你屌政府啦！你屌下李家超點解佢唔撚捐錢？你屌下大炳強唔撚捐錢？屌你可唔可以兜口兜面走去問下陳國基，你個撚樣捐幾多啊？你夠唔撚夠姜？係嘛？即係你哋唔撚去屌你老母，係嘛？即係揾一個嘅屌你老味邊一個女人到香港搞成咁嘅人，屌阿星冚家產佢追究責任。你揾一啲去評論呢個事件裏邊，我哋已經好撚就住大家啲通嘅 manner，知道大家情緒起伏，係嘛？我哋都講咗俾大家聽，亦都希望大家都明白到，喂，我哋已經係成個禮拜唔撚收大家任何打賞，仲要捐錢，基本上呢個成10頭7啦，我哋都係易做嘅。咁我唔係要大家掌聲，而係我想俾個即係一個 gesture 大家。我哋唔撚想即係發死人財、渾水摸魚，我哋同香港人一齊共度時間，係嘛？咁我哋都屌你老味，即係帶頭係嘛？咁撚窮，即係正宗丐幫係嘛？我哋都捐錢，只會善款會繼續會持住個時勢會再增加落去，係嘛？你竟然揾我哋屌你老母嚟開刀，話鳩我哋屌你老味係捐錢捐幾千蚊，成日講我日日屌你老母啊！唔通我日日講咩？你都戇鳩嘅。咁呢啲有時有啲嘢屌你俾冚家仔唔講嘅唔講咧，有啲應該要講嘅，呼籲大家可以有呢一個嘅作用，叫人哋唔好捐錢。我哋收緊咗大家嘅善款，我哋會捐翻出嚟。咁一個係一個 gesture， 鼓勵大家啲錢唔好亂咁使，然後即係唔使一定要俾我哋住，大家留翻，然後可以捐俾一啲嘅慈善機構，係嘛？咁所以即係講真，你哋心情唔撚好咧，揾民建聯發泄，揾黃碧嬌發泄。OK， 揾李家超發泄，你夠姜嘅就走去屌你俾冚家產國安處揾啊！屌你俾鄧炳強發泄，係嘛？咁屌阿星，講真啦嚇，即係你就唔好揾我哋嚟搞，係嘛？即係你都唔好有人日日煩鳩住阿超哥。超哥開頭仲心地好，諗住屌你咩同你哋應酬啊，冚家話鱷魚啊，好似覺得佢唔係好撚妥當喎。屌你咩唔撚灰唔撚應酬佢得唔得？我 block 柒佢啦！屌你老味冚家產，你同佢癲係嘛？咁啊超哥就驚即係。啲網友即係心情唔撚好，佢與人為善，咁我俾翻 credit 阿超哥嘅，超哥真係心地好撚好嘅，即係你唔好撚睇佢賤賤格格鹹鹹濕濕咁，但係佢即係心腸都非常之好。咁好啦，